無懼世事變改，買樓要買珠海。各位香港街坊同香港明星孫慧雪、吳若希做鄰居，咁就一定要睇下呢一個珠海嘅當紅流量款啦。呢度咧只需要5萬蚊首期就可以上車，仲送埋你裝修、全屋家私家電，再加到一個產權出位俾你。呢個發展商嘅誠意咧都係非常之高嘅。咁咧呢邊去到港珠澳大橋口岸只需要15分鐘嘅時間，屋苑樓下咧就有翻香港嘅直達巴士，而且呢度去到珠海嘅華發商都係5分鐘嘅時間，交通商業配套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OK， 我哋而家先介紹睇一下呢個樣板間做到點樣。咁咧，我哋大門口入到嚟呢個屋苑嘅設計咧，就係南北對流嘅一個雙露台嘅設計。呢個位置係一個10人位嘅餐台位，正對方就係我哋嘅一線光景啦。過到嚟咧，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廚房，上下嘅廚頂櫃咧都係全部 set 好晒俾你，拎包即入住，唔使煩唔使憂嚇。咁咧，我哋一個大嘅4米嘅開間嘅廳。再封埋我哋呢個陽台個窗咧，哇！成個廳嘅感覺真係好闊啊！而且咧都係可以望到我哋一線嘅園林景觀嘅。嗱，呢個景觀都係綠油油，非常之靚仔嚇。OK， 我哋而家睇下佢休息區做到點樣。咁過到嚟呢邊就係我哋嘅一個乾濕3分離嘅衞生間，都係整好晒俾你㗎。呢邊咧係我哋嘅第一間客房，都係四四正正南向望住園林嘅。咁我哋隔離呢間房呢，我哋嘅兒童房呢、書房呢，都係可以望到一線嘅光景啊，都係好光猛嘅一個採光嚇。咁我哋呢個第3間房呢，佢就改造咗一個衣帽間嘅，90度嘅轉角飄窗，都係望住一線嘅光景喎。哇，真係幾靚喎，係咪先 ？OK， 我哋而家睇下佢嘅主人房套間，連我哋嘅衛浴都係全部 set 好晒俾你，做好俾你㗎。咁我哋嘅主人房放張 king size 嘅大床，仲有一個90度嘅大轉角飄窗喎。你睇下呢個採光，而家個樓層咧都係屬於矮樓層。如果你買高啲，景觀更靚，採光更加好啊。OK， 對呢度有興趣嘅街坊 ，WhatsApp Eason 再送埋你買樓雜費、物業維修基金、契稅同埋我哋嘅律師費，都係通通送俾你。Eason 嘅誠意度都係比較高嘅。WhatsApp Eason 揸阿爾法櫃去帶你睇實地嘅珠海豪宅。